喂，大家好，我係小賢。我今日同我朋友一齊玩，然後有嚟嗱書卷版本啊，嗱有咗一副新啊，但我嗰時同觀塘連線係啦，有一副新嘅，不過我又唔想買嗰副新，所以我就買咗個普通張。普通張咧多咗啲任務卡啊，成嗰啲啊。我換咗個期款，我期款咧我已經跟冇埋啦。時間關係，我唔想喺我拍片嗰陣時先拆。嗱，咁你講咗啲乜啊？咁我哋真係正式玩啊冇？多謝呢張乜鬼嘢啦！港鐵沿途有禮，平時沿途有禮嘛？之前港鐵沿途有禮多咗，係多咗。係啊，等陣先，我哋擺喺呢度。我哋嚟啦，新條款啦。冇唔要啊，唔要，我同埋我擺咗啲路線圖入去。係啦，而家嚟睇下啦。喂，原來都幾多景點喎，不過海洋公園啦、黃竹坑乜鬼石㗎，同埋利東站乜鬼呢個？利東站啊嘛，我唔知咩風之塔啊。OK， 同埋多咗天水圍嘅濕地公園，有九龍灣德福廣場嘅戲院，將軍澳臭表妹，車公廟嗰度都係嘅廟啦，咁咯。仲有一個茶樓，新都城嗰個乜鬼茶樓啊？仲有嘅，居然冇喎！我以為翻學添，呢個高階鬼屋可以，咁一樣啦，下啲啊，何文田翻學，何文田翻學，香港大學翻學，呢個係咩啊？唔知喎。好啦，時間關係咧，我亦都擺晒啲，你冇卡入去啦，咁樣，嗱多咗嘅，啲新嘅，嗱攞啲新出嚟啊，睇下啦。係啦，我哋攞啲新出嚟睇下啦，陣間玩下。OK， 嗱陣間同我個 friend 玩啊，咁咧當然啦，多咗啲咁乜鬼啊？黃竹坑嘅石啦，呢個風之塔，應該係，好似係有個妹啊，臭表妹咯，定阿妹？睇我樣似表妹。因為我頭先偷睇過，係表妹嘅濕地公園啦，烏溪沙個乜鬼深深石嘅。OK， 有冇完成卡咧就睇咗啦，到呢個啦。OK。